喂 Perry，我下個禮拜咧有個重要嘅飯局啊，個頭咧真係唔知點搞。我諗有少少 volume 加啲層次就已經好 OK。嚇得唔得㗎？但係嗰度咧全部都係有頭有面嘅人喎，仲有好多網紅 KOL 啊，我唔輸得㗎，OK？放心啦，交俾我，實掂。靠你！哇，好靚啊！直頭係 next level 啊！約實你啊，星期三你 OK 喎？星期三我放假喎，嚇？不如你揾浩霆啦，浩霆佢都 OK 㗎。邊個啊？浩霆，阿鐘下星期三要去 event，你幫佢 set 好個頭，set 靚啲啊。好啊，其實上次我已經覺得你有劉海同埋整翻個直髮，襯你多啲喎。我都㗎。乜 Perry 冇同你講咩？我叫佢剪啦，佢唔肯啊。點解啊？可能覺得唔襯我啩？唔係啊，幾襯你啊？成個美少女咁。咦，阿鐘，你約咗我嘅咩？不過唔緊要啦，你坐一坐先，我陣間再幫你整頭啊。啊 Perry 啊，今日阿鐘嚟揾我整頭啊，坐啊。係咩？你放假啊嘛，我咪幫佢整住先咯。你逢星期三放假啊嘛，我記得㗎。咦，你個劉海自己剪嘅，幾靚喎？我剪㗎，冇乜嘢啊。滿意。最緊要個客中意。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其實邊個剪有咩所謂啫？最緊要個客中意。叻仔啊！